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lvin。今日介紹咧係別墅嘅系列，別墅嘅樓盤名咧叫做如福苑嘅，總價就175萬咧，可以買到一套上下加埋一共有5層，有地下車庫、有天台、有花園嘅一個實用高達3550尺嘅一個別墅，現樓現證，即買即收樓。位置咧就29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去到呢個港珠澳大橋口岸。今日分享嘅別墅到底係點樣呢？我哋接住個鏡頭上去望一望。而家眼前見到呢一套咧係屬於一個聯排嘅別墅，咁係分咗有2戶嘅，咁啊左右各一戶啦。而每一戶嘅建築咧去到217平方，大約係2335尺，但係佢嘅使用面積咧就比較大嘅，上下加埋地下室加埋天台呢啲位咧，一共咧係有5層嘅一個使用面積，實用高達3550尺。花園嘅話，大約目測係有300幾尺嘅一個前花園，咁咧就只有前花園啦，就冇後花園呢啲嘅。300幾尺嘅前花園，包括我哋入嚟呢一個會客廳咧，就齋呢個客廳咧，由呢度計啦，到呢度。就呢個廳咧都有300幾尺嘅一個大客廳，而且佢個挑高咧係做到有6.8米嘅一個高度。可以見到咧，我哋窗面都比較多做得嚇。咁啊，廚房嘅位置，廚房之後咧，呢度做咗個洗手間。所以佢個而家清水樓咧，而且今日係落緊雨嘅，佢個採光都唔差。可以做電梯嘅嚇，可以裝呢嘅。咁第一層就係咁樣嘅佈局啦。咁我哋而家由低行到上啦，而家先落去地庫。點解話有3000幾尺嘅實用咧？大家可以見到啦，每一層都唔細噶。包括裝嘅電梯位，電梯位，可以見到5層。呢度就係負1層。做咗個專項嘅車位咧，可以泊2架車，都係你自己獨有嘅。咁可以見到咧，隔離嗰戶都係一樣啦。每戶都係咁樣嘅設計。睇翻，非常之鬆動。一翻嚟呢個位。2架車絕對冇問題啦，泊呢度2架車，2架大嘅7人車都冇問題。好，呢度就負1層。咁1樓我哋睇咗啦，頭先而家。嚴格嚟講，計埋負1層，而家就上去第3層啦。上咗呢上邊咧都係做房間㗎啦。哇！
呢個中空得唔得食啊？OK 啊。一間房，套房。咁當然啦，你如果話想間多間房，呢個中空完全係可以利用嘅，做多間房冇問題嘅。好，而家上去第4層。第4層情況，我哋睇咗呢邊先，同樣都係一個大嘅套房啦。咁呢一層咧就會多一間房。呢個可以做呢個主人房，帶一個露台嘅。咁而家我哋上去第5層嘅頂樓啦。雖然頂樓啊，佢頂樓唔係話淨係全部天台嘅，佢仲做咗房間嘅。嗱，呢個天台唔細啦，呢個天台仲大過個前花園。啱隔離嗰啲就都係一樣嘅，設計一樣，戶型都。嗱，咁成套單位就基本上拍完㗎啦，就上下加埋咧都係有5層嘅使用面積啦。大家可以睇到啦，有地下車庫、有花園、有天台，3550幾尺嘅使用面積。咁大家睇條片覺得有冇咧？咁亦都係歡迎嚟到現場考察下啦。係啦，咁啊單位咧就現樓現證㗎啦，物業費咧就每平方係3蚊雞，係啦，現樓現證。咁總價咧就175萬一套。如果有感興趣嘅話，咁就歡迎聯繫 Kelvin 嚟到現場考察下。係啦，咁啊呢期咧就拍到呢度啊，大家有疑問嘅話，咁啊歡迎都係嗰句咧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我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下期視頻再見，拜拜。